呢種節瓜啊，我哋買返嚟之後點做呢？今日咧，我哋嚟分享一個清淡又好食嘅一個家常菜。首先，我哋準備一隻新鮮嘅嫩啲嘅節瓜。呢個節瓜啊，我哋買返嚟之後，佢係有毛㗎，所以啊，佢又叫做毛冬瓜。天時熱啦，呢個季節啊，非常之適合食節瓜嘅，因為中醫講佢具有清熱解暑啦，同埋生津止渴嘅功效，所以夏天啦，我哋應該多食啲節瓜。對人體啊非常之有益處嘅。我哋將個節瓜簡單嘅清洗過後，跟住啦攞個瓜刨，將佢嘅瓜皮啦全部嘅刨咗佢。呢個節瓜我哋喺刨皮嘅陣時啊，將側邊最青色嘅呢層瓜皮刨咗佢就得噶啦，唔使刨得太深嘅。我哋將個瓜皮全部刨咗之後啦，再攞清水嚟將佢啊沖洗乾淨。沖洗乾淨之後，我哋將佢烘乾水分，撈出嚟。下一步進行蓋刀，先將佢嘅頭尾啦切咗佢唔要。然之後我哋就將佢對半切開，一分為二。跟住再次對半切開，二分為四。將呢個節瓜切開咗之後，跟住下一步我哋再將中間嘅呢個瓜囊啦切咗佢唔要。因為瓜囊咧係有籽嘅，而且佢嘅水分比較大啲，所以喺烹飪嘅陣時啊，非常之容易出水嘅，非常之容易腍嘅。將節瓜嘅瓜囊去咗之後，跟住我哋再將佢改刀切成薄片，又唔使切得太薄嘅。如果太薄嘅話，就非常之容易煮爛啦。厚度嘅話，比硬幣厚啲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嘅厚度，就基本上足夠噶啦。呢個節瓜啦，我哋平時唔單止可以炒住食嘅，同時燉湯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將個節瓜全部嘅蓋刀切好晒之後，跟住我哋先將佢裝起嚟備用。下一步我哋準備啲其他嘅配料，先準備適量嘅蒜頭啦。我哋先將呢個蒜頭蓋刀切成蒜片。將佢切好咗之後，先裝起嚟。跟住下一步再準備生薑一小塊，我哋同樣嘅將佢切成小薑片。將佢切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同埋呢個蒜片裝埋一齊備用。下一步再準備小蔥小許啦，將佢切成大概2到3公分左右嘅小段，然之後將佢單獨嘅裝起嚟備用。最後我哋再準備一小塊嘅新鮮嘅瘦肉。呢道菜呢係清淡啲嘅，我哋攞瘦肉嚟做。呢道菜雖然係清淡啲，但係真係非常之適合我哋廣東人嘅口味嘅，做出嚟呢真係超級好食又鬆飯。我哋將個瘦肉啦清洗乾淨之後，跟住就將佢蓋刀切成薄片就可以嘅啦。呢個瘦肉切好咗之後，我哋先將佢先裝起嚟。下一步進行簡單嘅調味下，先加入少許嘅蠔油啦，同埋適量嘅食鹽。跟住我哋再添加啲咁多嘅白糖，同埋少許嘅料酒入嚟。最後我哋再添加些許嘅生粉啦，同埋少許嘅清水入嚟就可以嘅啦。添加少許嘅清水可以等呢個肉片吸收水分，咁樣食起身會更加之水嫩啲嘅。而我哋喺醃製嘅陣時添加適量嘅生粉入嚟，同樣可以等呢個肉片更加之香嫩，更加之好食啲嘅。喺呢度調味，我哋唔使調得太重嘅，有啲底味就足夠噶啦。調咗味之後，我哋先將佢攞手嚟撈勻，將入邊所有調料充分嘅炸勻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再添加適量嘅花生油入嚟進行封油，然後再繼續嘅將佢炸幾下，將佢撈勻咗之後就可以嘅啦。跟住我哋先將佢放開一邊備用。下一步我哋再單獨嘅另外準備啲調料，先準備適量嘅食鹽啦，同埋少許嘅雞粉入嚟。另外再添加少許嘅白糖啦，同埋適量嘅生粉入嚟。最後再添加適量嘅清水入嚟就可以嘅啦。調咗味之後我哋先將佢充分嘅撈勻，等所有調料充分嘅化開。喺烹飪之前我哋先提前準備呢個碗芡，咁樣等陣就唔會手忙腳亂，更加之快手啲嘅。我哋將佢準備好之後，跟住先將佢放開一邊備用。下一步我哋開始正式嘅烹飪。首先起鑊落油，油熱咗之後，我哋再將呢個節瓜加入嚟，
然後再加少少嘅鹽，有啲底味就可以㗎啦。一定要記住，唔使太重嘅，些許嘅底味就足夠㗎啦。然後我哋將佢快速嘅進行翻炒，將佢炒勻。我哋將個節瓜持續嘅翻炒1分多鐘之後，跟住啦開始添加少許嘅滾水入嚟。呢個滾水啦就係普通嘅開水就得啦，唔使好多嘅。我哋添加少許嘅滾水入嚟，咁樣啊可以等呢個節瓜更加之容易成熟啦，同埋軟爛嘅。呢個滾水加咗入嚟之後，我哋將佢持續咁進行翻炒。我哋將佢持續嘅翻炒大概2到3分鐘，將呢個節瓜徹底嘅炒熟，將佢炒至微微嘅軟腍。我哋將個節瓜持續嘅翻炒至啱開始有少少嘅軟腍就得啦。跟住啦，我哋先將佢倒出嚟裝起備用。下一步，我哋再重新起鑊落油，油熱咗之後，再將醃製好嘅瘦肉片啦加入嚟，然後開中大火將佢持續嘅翻炒一陣，將佢炒散啦，將呢個瘦肉片炒至大概7-8成熟。下一步，我哋再將切好嘅料頭加入嚟，然後再繼續嘅將佢翻炒幾下，將佢炒勻，將呢個料頭爆出香味。將料頭爆香咗之後，跟住再將炒過嘅節瓜重新嘅加入嚟，然之後啦，我哋再沿住呢個鑊邊添加適量嘅米酒入嚟，進一步嘅去腥增香。我哋將佢持續嘅翻炒差唔多1分鐘就可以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再將提前準備好嘅呢個調料加入嚟。加入嚟之後，我哋即刻馬上將佢快速嘅炒勻。將調料炒勻咗之後，跟住啦，我哋再將呢個蔥段加入嚟，然後再添加少許嘅油，跟住啦，我哋將佢快速嘅進行翻炒幾下。我哋將佢翻炒大概20秒左右，將佢炒勻咗之後就可以嘅啦。就係咁啦，呢個廣東非常之家常嘅節瓜炒肉片啦，我哋就做好晒啦。最後我哋將佢熄火啦，出鑊裝盤就可以開飯㗎啦。咁樣炒出嚟呢個瘦肉啦，非常之香嫩嘅，而入邊嘅節瓜非常之軟腍又鮮甜。呢道菜雖然係比較清淡啲，但係真嘅非常之好食嘅。而且係非常之適合夏天食用嘅一道家常菜。如果你都鍾意呢道菜嘅，咁就不妨收藏起嚟，下次不妨試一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鍾意嘅不妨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